喂，又係咁，每次出事先嚟個開禮扮 friend，我玩啦，真係聽我講兩句啦。街頭巷尾嗰隻阿煲定係叫咩名？日日喺度避雨嗌肚餓，冇乜大理想。佢冇偷又冇搶，冇話阻住你行街。點解總有啲人見到底線就想踩？一個電話報串話有救係都行，順手隻矛話知佢生死，點知一去冇回頭。Rocky 走咗之前仲有個 copy， 下一次啦到邊個爭咪搞我哋個心粒。你話更正經咪行路走轉頭落，先唔使喐手喐腳咁鬼重手做乜啫？每一條你都應該有尊嚴。單止係人，動物都識得驚同慘，咪真係喺鏡頭前面扮晒關心流眼淚。平時經過見到當透明彩你都費事，誰咪得高講字嗌人，就算冇副嘅制度要改正，柒要落地先至係真正嘅公義。好啦，而家上世熱手班又出晒嚟，個個走去打卡，爭住企喺道德高地。Justice for Rocky 話嗌到插天咁滯，平時喺後巷見到連杯水都冇俾過洗埋。喂，大佬真正嘅善良唔使敲鑼打鼓，唔係博取眼球攞光環博網民讚好。你有權力，你坐喺議會嗰度，唔係淨係識得開會嘆冷氣，淨係識做 show。將意見帶入去動法例收一收，保護流浪無害，唔使嗰個提心吊膽擔驚受怕到發愁。喂啊，你隻酒行我憎我，真因有人點神。喂，佢喺度爭論幾年啦，幾時有個人啊？總之有風險嘛？風險，就係風險在你呢啲人個心咯，冇同理心，仲好意思教我轉你開？每一條命都應該有尊嚴，唔單止係人，動物都識得驚同慘，咪真係喺佢鐘前面扮晒關心流眼淚。平時經過見到當透明彩你都費事睬，咪得個講字嗌完，就算冇副嘅制度要改，政策要落地先至係真正嘅公義。每一條命都應該有尊嚴，唔單止係人，動物都識得驚同慘，咪真到要佢頭前面扮晒關心流眼淚。平時經過見到當透明彩你都費事睬，咪得個講字嗌完，就算冇副嘅制度要改，政策要落地先至係真正嘅公義。唔使下下等出事至嚟講心痛，給一條生路，佢哋行啊，好冇 ？Rocky 喺彩虹橋嗰邊，希望你以後再唔使驚任何人。Peace out。